早晨我哋由3點鐘起身啦，4點半出發啦，跟住啱啱好7點正嚟到呢個 The Shipyard 呢度，就係呢個Vancouver 嘅 Hong Kong Fair。今年我哋係義工，你個義工牌咧？義工，同埋我終於有呢條黃巾啊，係啊，我都要還。唔使嘅，應該紀念品嚟嘅。因為我第一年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哇，佢有條黃巾就好啦，但係我又唔係義工啦。第二年我唔舒服啦，因為舊年嚟咧，我係 presenter，我參展嘅，所以我又係冇巾嘅。今年做 volunteer 終於有巾。好嘢嚟，埋嚟睇埋嚟揀。我哋平時都中意搜羅一啲懷舊地道小物，最近開始嘗試自己製作紀念品帶俾海外嘅香港街坊。首輪推出香港家影電製插座蓋，提升家居裝飾風格，功能同埋城市藝術完美結合，細緻嘅回憶成為家中嘅亮點。本地入貨，自家後製，專業雕刻，北美洲、美國、加拿大電製開關適用，獨家套裝版已經喺 HKCC Mall 上架。團購或者散賣可以直接 DM 我哋，講乜講物852，為你留返浸香港隨。又到咗1年1度由 Hong Kong House 主辦喺溫哥華嘅香港人市集啊！今年已經係第4屆啦。咁我哋分別就參加咗2022年嘅第1屆啦，同埋2024年嘅第3屆嘅。咁舊年呢，我哋就拎咗架小販車道具上去啊。今年就輕鬆好多啦，淨係需要個人早到就係啦。咁我哋今年呢就 sign up 咗做義工啊，係早場 set up 嘅義工啊。咁所以我哋都係需要喺0700到場幫手 set up 嘅。其實我哋 sign up 嘅時候好多時段都已經滿咗啦。咁由於禮拜1要翻工啦，所以夜場嗰啲呢，我哋就幫唔到手啦，唯有又一早上嚟啦。咁我哋就0300起身梳洗啊，0415就開車出發啦。6點半就已經過關啦，不過都係遲咗少少嘅。0705咧就趕到去會場啦。個牌你有份黐嘅嘛？係啊，呢個牌我黐嘅，呢啲都係我整嘅。咩嚟㗎？入場嘅現金券優惠。票盤。正斗嘅貨。係啊。實啱用啦，我成日都去。咁我哋除咗做義工之外咧，另外朋友仔有份參與嘅 podcast 電台 One Night Talk 咧係 sponsor 嘅其中之一啦，而且我哋亦都 set up 咗個 booth 嘅，咁當然要捧下場啦。幾靚，底面。Hong Kong House 1年1度嘅香港人市集，一直都堅持低收費入場啊，希望多啲人可以嚟參加活動，感受香港人凝聚嘅力量啊。而其中只係文創市集咧係需要收費嘅。太 ready 啦嘛？你使熬下佢先點樣有啲儀式感啊！唔好冷酷，等掉落地，跟住全部要晒。咁我好多謝你。好，嚟。嚟。喺呢邊係咪？係，應該係。跟箭嘴，有冇話心水要邊個？冇啊，個個都得。真係發喎！發啦，今次。而入場費都只係講緊3個半加紙啊！戶外美食攤檔同埋室內嘅藝創互動區域啊，都係免費入場嘅。而全場咧係有超過85個攤檔參加嘅。又係 show 戰利品嘅時候，呢個咧係舊年喺呢個 Hong Kong Fair 買嘅環保嚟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係5蚊咧扭咗呢粒蛋啦，我今鋪仲唔發，跟住咧就買咗呢個係吊命麵包嘅證件套啊，另一檔咧就買咗3個磁石貼嘅。咁呢個扣除成本之後咧係會捐俾世局。仲有呢個咧，我覺得好靚啦，佢有一個係燒賣點心嘅，我揀咗蝦餃，因為適逢母親節。咁買花孝敬媽媽。
每個攤檔都係代表咗香港情懷同文化嘅一部分，係我哋好珍惜嘅回憶啊！所以就算要揸長途車晨咁早起身啊，都會嚟參與呢個盛事啊！見到世界各地都有香港人社區活動，可以同聲同氣都幾好啊！就算佢今年冇嚟到，我哋依然都見到佢嘅嘢。人冇嚟啦，啲貨有嚟。